今集講解2025年歐遊入境新措施。去到冰島雷克雅未克市內遊，食鯨魚肉、馬肉，睇冰島嘅大丁，最著名嘅景點同埋最好食嘅熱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沙朗。咁我哋依家已經喺冰島嘅雷克雅未克啦。咁我身後呢間就係酒店啦。其實琴日我哋就由芬蘭呢一個叫伊花盧嘅小鎮搭內陸機去赫爾辛基。香港有直航去到芬蘭，再轉機去冰島。詳細行程規劃，大家去睇翻第一集。呢日咧，我哋會翻赫爾辛基咧，再轉機去雷克雅未克嘅。呢程機嘅時間真係相當之靚，中間轉機時間短得30分鐘。搭呢個半鐘嘅內陸機，我覺得真係好正，可以喺天空嘅角度好似航拍咁睇晒佢山川湖泊，仲有秋天嘅自然景色啊！因為芬蘭呢邊咧都保留咗好多樹林啦。秋天轉色嘅時候咧，都真係好壯觀下。之後我哋得35分鐘轉機，會唔會趕唔切呢？芬蘭同冰島咧都係申根公約嘅國家之一，出入境方面係少咗好多流程同埋手續嘅。但亦都因為咁方便嘅措施啦，令到一啲不法分子會利用呢個方式咧去到唔同嘅國家嘅。咁所以歐盟啊就推出咗一個新嘅措施啊，叫做 ETIAS。咁啊專係用嚟審查呢一啲不法分子嘅。呢啲免簽嘅國家同地區，例如香港啦，無論你揸 BNO 又好，揸特區護照都好啦，只要前往上述啲30個歐洲國家咧，你係都需要申請噶。實際實施日期未知，咁預期係今年第2季係會實施。咁只係需要喺出發96小時之前喺網上完成申請就得噶啦。網上面有說話最快喺幾分鐘內會批到啦，都最長喺30日內先可以完成申請嘅。呢個許可證有效期係3年噶。可以用信用卡付款，費用大概係7歐，所以最好咧就出發之前盡快申請啦。要小心依家好多假嘅 ETIAS 嘅申請網站啊！咁我將官方連結就擺咗喺下面資訊欄，大家記得睇啦。喺申根區轉機，再加埋赫爾辛基呢個被評為最有效率嘅機場啦，加上呢程機咧係由 Finnair 直掛啦。路程好近啊，大概5至10分鐘就已經到噶啦。咁我嚟到咧，show 翻個電子 boarding pass 咧，就已經可以上機。咁我哋而家就等緊上機。如果一張機票入邊包咗嘅航段啦，都係喺申根國家入邊啦，轉機同出入境咧係唔需要再 check，亦都唔需要再掛個行李。入境冰島就唔使再經海關檢查啦。第一次去冰島要留意啦。冰島最大亦都最主要國際機場咧叫 Keflavik， 喺首都 Reykjavik都有另一個機場嘅，但係嗰個就係內陸機場。咁使唔使轉機呢？其實係唔使㗎。由國際機場去到市中心呢，只係1個鐘車程啫。咁啊，機場附近呢，有個景點叫 Blue Lagoon 藍湖啊，大家成日 IG 見到嘅。有啲人中意擺喺第一日啦，咁我就擺咗最尾一日。我覺得成個旅程去完呢，再嚟 relax， 同埋佢嗰邊嘅火山爆發情況比較頻繁啦，都可以觀察下先決定去唔去嘅。今次冰島行程我哋淨係玩南部啫，因為我覺得佢集合咗好多經典嘅景點。Day 1剩翻嘅時間唔多，我哋自己搭車去 Reykjavik 雷克雅未克。第2日一早遊覽城市之後，先再自駕去維克鎮，中途會經過唔少嘅經典景點噶。之後再以維克鎮做據點啊，來回翻去冰川睇南冰洞，玩冰川健行，一個點啫就可以玩足1日啦。玩完戶外活動啦，可能攰啦，就睇翻啲靚景啦，必睇黃金圈一帶嘅景色，再入住溫泉酒店。最後一日我要超住咁走，所以最後先翻去玩 Blue Lagoon 同埋去 shopping。呢個行程同大家網上見到嘅先玩黃金圈，再落去維克鎮呢，有啲唔同啦。咁樣比較兼顧到我嘅住宿安排。呢一度呢，就已經係巴士公司噶啦，呢邊全部都係租車公司，咁去攞車就好方便嘅。冰島嘅貨幣就係用冰島克朗，佢個兌換率有啲似 yen 嘅，香港好難唱到嘅，所以我哋帶定啲美金去機場度唱。不過佢哋好多時候都收 credit card 嘅，可以唔使唱太多。呢度得一間巴士公司營運，我哋事先網上訂咗巴士飛就唔使再買啦。上車出示 QR code，佢就俾張飛俾你。
機場巴士個時間表有啲抽象啊，大概就話咧可以 match 到你到達嘅航班嘅，都的而且確係嘅。咁一般嘅 Flybus 咧就會去到市中心停嘅，但係我哋搭呢隻 Flybus Plus 咧，啱啱買咗嗰張 Green Zone 嘅飛仔咧，其實就係去到嗰個區嘅酒店啊。因為 Bus Terminal 同啲酒店其實係有啲距離嘅，咁呢程車都唔平嘅，每一位都差唔多成290蚊噶。出發之前咧有睇過啦，唔係好多人講呢個 Hotel Pick Up Service 噶。咁去到我都唔知噶，跟住啲人行啦，穿過道建築物之後咧，喺門口就有人揸住個 Green Zone 嘅牌。Green Zone 嘅，我哋就係綠色 ticket。我跟住個女人行就得噶啦，佢哋係綠飛。呢個係轉駁去酒店嘅 mini bus 嚟嘅。咁都係 Flybus 呢間公司營運，訂飛嘅時候咧就已經要揀埋噶啦。Reykjavik 市中心有好多酒店嘅，佢就唔會去到酒店門口嘅，會喺啲落車點擺低我哋。咁我哋就係喺大教堂嗰邊訂飛嘅時候，直接揀翻酒店名，佢自動將你歸類噶啦。啲落車就到達呢度嘅地標。教堂啊，哈爾格林姆教堂係冰島最大嘅教堂，用咗38年時間打造。佢嘅獨特外形，例如弧形尖頂啊，個側翼啊，係佢嘅最大特色。夜晚着咗燈都真係幾靚喎。佢個材質都好特別啊，好似種岩石啊、熔岩嘅感覺。係好特別嘅建築，果然歐洲的確係要睇教堂。原來個概念就係冰島火山爆發所流出嚟嘅玄武岩熔岩，好震撼喎！之前睇相成日見到冇人啊，會覺得棟建築物好大啦，但係現場睇其實唔大嘅。呢就係我哋間酒店啦，下面有間好靚嘅玻璃屋嘅。呢度我哋間酒店房今日就細少少，呢間房同張相都幾大出入下嘅。覺得呢度啲浴室咧好多咧，我睇過好幾間酒店咧都係細嘅。估唔到我都有老貓燒鬚嘅人，唉，嚴重照片啊，又暗又細。唯一一個好處就係真係比較平，同埋 location 係好好嘅。呢一間餐廳大概4分鐘腳程，好近嘅。喵喵，喵喵。我哋揀咗呢一間叫 Three Goats 嘅餐廳。相比起芬蘭咧，我更加中意冰島，因為上網做 research 嘅時候，發現佢哋啲料理唔同嘅餐點咧非常之多元化，有好多唔同嘅食材啊，例如鯨魚肉啦、海鳥啦，同埋聞說咧啲馬肉同埋啲羊肉係 number one 嘅，咁所以嚟呢度咧一定要試下冰島菜。咁呢一間小餐館，網上面都有相當多嘅好評嘅。嚟冰島必試嘅就係鯨魚肉啦，但係我哋就唔敢嗌太多。呢隻咧就係日式做法嚟嘅。我覺得佢個味咧好似白玉魚啊，咁佢係食到尾係有少少血腥味嘅，吞拿魚嗰種甜味嘅，好多鐵質嗰種。咁整體嚟講都幾好食。唔係，我覺得可能係因為 sashimi 嘅關係，呢個做法咧令到你唔會覺得佢陣嗰個肉質咁奇怪。因為之前我食過熟嘅鯨魚肉咧，其實係好難食嘅。我覺得呢間餐廳嗰個食材處理方面係唔錯嘅，就算三文魚都好啦，都係唔腥啦、嫩滑啦，同埋調味得幾好嘅。我哋食咗咁多餐三文魚都覺得佢做得唔錯。嗌咗洋葱湯暖身啊！呢度嘅洋葱湯又幾搞笑喎，我又加咗個好似雞蛋咁嘅嘢。啲洋葱係好甜好甜嘅，超好飲。我最中意食啲新奇嘢嘅。另外呢個奇怪嘅料理呢，就係馬肉扒啦。好多評價當中咧都對呢個馬肉扒讚不絕口啊！講到好似好驚為天人咁啊！試下咩味啦？咩味㗎？咩味㗎？都幾得意嘅。當用得意嚟形容咧，你就知佢唔係好食嘅。
又唔係酥啊，咁其實佢係一陣特別嘅肉味嗰陣味，但係食落去個口感比較柴啲嘅，又唔係好似牛肉嘅，但係佢陣味咧係接受到嘅，唔係難食嘅。因為啲水喉水開就咁扭開飲嘅，所以唔使特登落去買水，感覺都好似幾 cosy 嘅 ，OK 嘅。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喎，唔錯唔錯唔錯，終於有花灑啦，唉，好感動啊！有樣嘢想講講，啱啱洗完面啦，洗完頭之後咧，發現咧，因為啲水質都幾得意，即係洗完頭個頭好似有啲嘢咧喺你黐住喺頭髮度咁嘅。佢吹咗好耐之後咧，乾晒之後咧，佢係好挺身嘅。大家亦都唔需要買水，原來呢度啲水咧係非常之純正，水喉水已經係安全飲用嘅等級嚟噶啦，勁！大家最關心咧就係我睇唔睇到極光啦。咁我琴日收到大量嘅籃噶，原來我走咗之後，聖誕老人村都睇到啊！啊，我真係想講粗口啊！咁除咗琴日喺酒店俾錢買個 app 之外，仲有一個 app 咧好好用嘅，佢係免費嘅，都可以睇到當晚嘅極光爆發情況啦。同埋最緊要係睇到啲雲層有幾厚。我覺得自己真係世紀黑仔啊！你睇啲雲好似跟住我咁樣 cover 住成個冰島，我真係冇嘢好講啊！完全。早晨，雷克雅未克。我第一次聽呢個名嘅時候係喺麥浚龍首歌。咁之前一路都係自由行啦，咁今次就開始我哋自駕旅程。咁朝頭早有啲時間咧，我哋就會去市中心周圍嘅地方咧，一啲必要去嘅景點咧，度影咗相，試咗啲嘢食先。之後我哋就會出發自駕遊去南部。咁今次咧仲係咁個旅程咧，仲有好多第一次，包括我哋第一次去歐洲啦，第一次搭內陸機，第一次轉機啦，之後仲有第一次自駕。今次有我嘅司機 Frankie。咁雖然佢考咗牌冇耐，但係我對佢都好有信心，因為臨出發之前係你冇揸過啊嘛。但係我都對佢有信心嘅。咁啊，希望佢今次，因為其實冰島啲路咧，我啲朋友話係比較易揸，就算新手都係容易上手嘅。咁唯一少少唔同啦，就係左軚。咁我哋晏晝先會去攞車啦。而家我哋出發。呢間就係我哋琴晚入住嘅酒店啦，咁其實下面仲有間餐廳咧，都係幾靚啊！今朝都見到唔少人喺度食早餐。咁我哋呢一邊咧好方便噶，因為直行咧就去到個湖度啦。呢一度係冰島嘅景點之一嚟嘅。可能大家聽到冰島呢個名咧，會唔會諗一定係好凍嘅地方咧？咁但係咧，呢度係雷克雅未克市中心，我哋就覺得天氣咧其實比芬蘭嗰邊係暖好多。我今日着咗3件衫，就係一件 heattech、一件冷衫同一件風褸，其實已經覺得相當暖，因為你個人會行路會喐噶嘛。冰島咧係好多小動物，我哋琴晚都遇到隻黑貓啊！你睇下，隻貓貓望住我哋啊，好可愛啊！我覺得冰島嘅屋咧個設計係相當之平實嘅。咦，最特別係呢一間啊！見到咁多間，呢間係咪俄羅斯人住噶？好大煙霧噶嘛！前面係個湖啊，本身過嚟想睇景，但係依家真係一片灰蒙蒙。呢一座建築物都好有特色嘅。呢一度咧就係美術館，冰島嘅國立美術館。美術館隔籬有間apartment都幾靚嘅喎，你一起身就去個湖度散步。好失望啊！呢度灰蒙蒙一片，我上網見到咧，如果冇霧嗰陣時真係好靚噶呢一度。我第一次見呢個好似天然嘅鴨仔同天鵝。我會走過嚟㗎，呢個真係好傳統嗰啲鴨嚟喎。主幹到一啲比較貴啲嘅酒店，但係真係太貴啦。其實呢度都幾多車嘅，因為可能全部都係自駕。沿住湖邊嘅主幹道行，大家可以感受下冰島嘅生活啦。即係就算佢 city 嗰啲樓都係矮啲，同埋好似感覺芬蘭啲人友善啲啊。因為啲人冰冷啲啊嘛，冰島冰冷啲啲人。好膚淺啊！我覺得呢個季節去冰島幾好啊，因為日
光咧都充足，咁就唔會話驚玩一陣咧就入黑啦。呢幾條街道咧相當多嘢買嘅，唔少 souvenir shop 啦、餐廳同酒吧。我哋揾緊一間熱狗店喺呢度啦，係被英國衛報評為咧世界上最好食嘅熱狗店之一嚟嘅。咁佢係1937年已經開噶啦，聞說咧係祖孫3代打理嘅，依家開咗啦，9點鐘。我哋做咗呢度嘅第一位客人，都有啲位坐下啦，大家可以坐喺度食或者立食。世上最好食嘅熱狗啊，究竟有幾好食啊 ？Frankie， 你個 comment 係點？係幾好食嘅，比芬蘭嘅。腸係唔同啲嘅喎，嗰啲腸咧，嗰啲肉咧入邊係好軟腍腍，好好食㗎呢個。佢咧入邊其實係混合咗羊肉啦整嘅腸嚟嘅，所以呢條腸真係勁好食啊！好想食多隻啊！我哋決定食多個，好靚啊呢座嘢！我幾中意佢呢度啲建築 style 啊，嗰啲一條條。呢度啲酒店咧都真係幾貴下。我哋琴晚住嗰間咁噏耷咧，都要1800蚊一晚。而呢一度咧嗰啲，唉，唔好諗啦，我哋都係，我真係冇錢住呢一邊。名店坊嗰啲 friend， 啲半島嗰啲 friend 啦，等於。咁一路向海邊行咧，就會經過哈柏音樂廳啊，呢個最著名嘅地標。呢度靈感係嚟自於冰島嘅玄武岩啦、北極光啦、冰柱等等嘅自然元素嘅。佢運用咗唔同顏色嘅玻璃素材啦。咁佢呢啲玻璃咧根本冇陽光，如果有陽光嗰陣時咧，打落啲玻璃度咧係會有5顏6色，好靚嘅。我知似啲咩啦？我哋都會去嗰個地方㗎。你咪偷下暖氣先。呢一度咧，嗰啲衫啊，有啲咧係會 mark 咗係冰島人織嘅。呢啲冰島嘅島民編織嘅衫咧，就係最好嘅禮物。而家係咁樣啊，天氣。冰島仲有一個歷史嘅著名地標，就係一座鯨魚骨。喺博物館隔離，沿住海邊行就可以去到鯨魚骨。Frankie 話呢啲 download 嘅 Apps 就租到咯。天霧迷茫嘅冰島更加似冰島啊！大家感唔感受到佢嘅四季？一日入面有4季。喺以前維京年代北歐嘅維京人啦，佢哋透過佢精湛嘅航海技術啦，向西發現咗冰島同埋格陵蘭。呢個係維京人發現冰島嘅時候喺度登陸嘅地方。有人話佢似鯨魚骨，似船啦，仲有似一個夢想號嘅船。大家覺得似啲咩呢？佢發現好多呢啲一碌碌嘅柱啊，呢個係吸引用嘅，係咪啊？我哋下一個景點係去邊度啊？東京博物館。我哋睇 J 啦，今日係啦，呢度有世界上最長嘅 J， 呢嚿嘢仲唔係？呢個石嚟嘅。佢個形狀擺到明講俾你聽，佢一嚿係食一啲咁嘅形狀嘅東西。呢個咁粉紅色，仲以為係嗰啲咧好韓系嗰啲咖啡咁樣。各國嘅留言板乜撚都有，係一個咩狀態嚟啊？呢條魚啊！呢啲留言真係非常之瘋狂，呢度仲有間 coffee shop 添。望住呢嚿嘢，有幾多人會食得落飯？呢個廁所嘅門嘅把手。好煩啊！周圍都見到佢。一
唔小心就會俾呢啲燈撞頭啊！呢個一個唔知咩史前巨獸嗰啲 friend 嗰啲啫嘅骨啊，啫有骨嘅咩？佢好多話係怪物嘅標本，好奇怪啦！但係佢好認真咁寫咗喺度。呢係保護嘅啫嘅東西嚟嘅喎，95歲嘅冰島男人嘅啫。咁但係館主就希望有啲更加年輕啊，更加大、更加靚嘅。咁如果有能力嘅觀眾有想捐贈嘅話咧，可以睇翻下面資訊欄嘅資料啦。我就費事俾人黃標啦。如果有興趣咧，自己去冰島睇實物啦。好彩食咗熱狗先嚟，如果唔係真係食唔落嘢。原來斑馬都好勁㗎喎，呢度仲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動物。斑馬嗰類都係非常之強大，比例上最誇張嘅一定係牛啊，長頸鹿黐線㗎喎。但係咧，呢個都唔係動物之最啊，殺人鯨仲誇張啊！全館最大一定係呢啲動物標本啊！最大呢個係170cm， 係抹香鯨嘅。咁 Frankie 又長過佢1cm， 個人。我屋企嗰隻貓就係咁樣，一支嘢，搞笑喎！成個掛鈎掛衫嗰啲鈎咁樣，有啲細到睇唔到啊！用顯微鏡去睇啊！點樣去睇佢嘅 size？ 仔唔係睇個鼻咩？佢個鼻本身冇啊嘛，大佬。佢所以咪細咯。咁佢個樣好可愛咧，通常佢就係細兜啲嘅，係啦，佢細兜啲嘅會。如果佢個樣好兇狠咧，佢就好大兜。個樣咁兇狠咧，成個花郎咁。你睇。哇，咁誇張嘅，size真2、3倍喎，大佬。所以個樣越兇狠係越大膽。咁你個樣係兇狠定唔兇狠？我個樣係謙虛。每一個行呢個博物館嘅人都會陰陰嘴笑嘅。咁啊，呢個博物館唔大嘅，咁大概半個鐘左右睇晒噶啦。係一個好難忘、好得意嘅景點咯。呢度真係大開眼界，睇到世界唔同生物嘅啫，有長有短有粗有幼，有啲細到用顯微鏡。呢度可以感受到生物世界最原始嘅慾望，超可愛。買啲嘢送俾你啲 friend 啦，如果有得買嘅話。呢度仲有好多好有趣嘅精品。我呢個博物館嘅手信咧都幾用心嘅。好多都好得意啊，好趣怪啦！啱睇到可以買嘅呢啲全部都係彩虹四，好真實又有啦，好實用都有嘅。呢個係個廚房紙嗰碌嘢，呢個真係好過癮。我哋依家去攞車啊，好緊張。咁就有啲太長啦，咁我哋下集咧先開始講租車同埋去維克鎮中間嘅景點，同埋會由 Frankie 聲音導航咧，同大家分享雪藏牌。第一次自駕就去冰島嘅經驗，同埋有啲咩要注意呢？同埋自由行嘅朋友可以點樣玩？去冰島 Google 嘅話咧，大部分資訊咧都會係嚟自呢個 Guide to Iceland 嘅，入邊係有非常之豐富嘅自由行啦、自駕啦、旅行 tips 啊、tour 各方面嘅資訊，全面咧都喺呢個網站度啦。係中文、英文、日文、泰文等等16個地區唔同嘅語言嘅。咁好多資訊咧睇呢個網站都夠，但係下集我哋仲會介紹一啲有用嘅 app 啦，可以俾大家 download。呢度去嘅地方全部都可以徒步到達嘅，我哋唯一冇去嘅地方咧就係彩虹大道，因為啲鋪頭仲未開啊。中意我嘅行程可以喺置頂留言或者下面資訊欄揾到我嘅商店連結，入邊可以下載我嘅行程表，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。行程指南50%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。想支持我嘅創作，可以加入成為會員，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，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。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格，包時間班次、有用連結、餐廳介紹、使費預算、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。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換案內同埋 Google Map， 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。